好慘啊！第日冇得生噶啦！唉，死火啊！真係好難受啊！聽到佢講嘢。因為咧，佢7個月嘅時候發生呢啲嘢嘅話，個子宮即係咁樣飛過去，個子宮保唔住嗰個機率係好大嘅，因為7個月啊。係啊，好凄涼啊！阿姐，嗱，你可唔可以冷靜下你嘅情緒？你冷靜下。有人話笑，你聽得出佢笑喺度咩？我想問下你哋。如果你嘅子宮保得住，我依家我就勸你走啦。但係你保唔住嘅話，咁你立得幾多幾多啦。冇事㗎。你呢個賤人真係仲話唔關你事。封啊！你話佢我落嚟啦，我落嚟啦。你話佢黐好㗎。唉，好慘。好凄涼啊！2個小朋友都冇咗啦，就係因為呢個切精啊！阿小賢姐姐啊，你講。即係我而家同我新男朋友都帶住個 BB 啦，我都已經同我前男朋友分手咗1年幾啦，但係呢個癲女人揾到我啊，將我同我前男友嗰啲小視頻啊又發俾我喎，仲有同前男友嗰啲聊天記錄都發俾我，無非就係想恐嚇我啫。佢仲話啊，會發嗰啲相啊，同埋聊天記錄喺我男朋友屋企附近喎，派傳單喎，我真係俾佢逼到佢快癲啊！我當時都係受害者嚟㗎。你點會係受害者咧？佢呃咗我啊！佢老公當時都呃咗我啊！佢話喎，呢個正妻聽我講啊！就有離婚啊！收聲啦！而家我想同正妻講嘢，正妻。嗱，依家你老公咪瞓喺度嘅，又唔係我造成嘅，依家你收聲啦！而家你係受害者，你好意思講出口咩？你點好意思講你係受害者啊？呢個老婆，呢個老婆，聽我講下。你個老公依家咪瞓喺度嘅。你唔好救佢，拖到佢瓜老襯，佢唔值得你用個心去服侍佢、照顧佢。你要佢用佢嗰條命嚟賠翻俾你嗰2個小朋友。呢個老公醫翻都嘥藥費。我心都凍晒，我個心一早就死咗啦。自從嗰2個，你喺度耗到我就死咗個瓜老襯，你就收晒佢所有嘅財產，接收晒。佢控制唔到情緒。我同你講呢個2+1，如果我係正妻嘅話，我哋記錄啊。我心一早就死咗噶啦，呢位好心人，我心一早死咗噶啦。姐姐你唔好喊啊！係啊，你可唔可以穩定下情緒？你可以好嬲，但係你唔好哭啦。冤有頭就有主。我想問你。你跟住你三，你跟住嗰小朋友今晚揾你啊！阿三，你唔好出聲啦你。喂，我想問你啊，你有冇將嗰啲視頻有啲嘢發俾佢個男朋友啊？唔該，你哋冇咁偏激好唔好？又唔係我去嘅。冇啊，我哋邊有偏激啫？係你偏激啫嘛，我哋不知幾平喎。你收聲啦！唉，你一定要堅強起嚟啊！講真啊，你有冇將嗰啲視頻發晒俾佢男朋友啊？有啊，有。其實做得好啊，其實你個老公嗰個家人啊，成家人都係報應嚟嘅。其實你有翻條命喺呢個世界上咧，其實你係最大嘅幸運同埋福報嚟噶。你睇開啲咯，反正佢一瓜柴掛上牆，你就攞晒嗰啲財產啦。呢個女人你唔好俾佢好過啊，咁就陀住個肚冇得噶。呢個正妻啊，我教你今晚咧去榕樹頭買啲黃色嗰啲咁嘅拜拜嗰啲嘢。今晚嗌你2個小朋友託夢俾呢1個小三。你咁就係對我造成傷害㗎，我可以告你㗎。俾我嘅話，當初時我就斬你幾廿粒，我就要發去佢男朋友嗰啲家族群嗰度。係啊，你要發晒佢。嚟，我哋要發晒傳單，等佢成個地區都認識佢。嚟，我哋咁樣講，我哋睇下點樣去解決呢個問題，好唔好？我覺得呢個4號咪講得啱啦，小燕姐姐。哦，呢個叫阿 Jack 係咪 ？Yes， Jackie。你好，阿 Jack。咁你要我哋佢連咗上嚟，你要睇下咧，佢係點樣去解決呢件事先得噶。嗱，首先咧第一點咧，呢位姐姐先穩定下情緒。係啊，佢好難穩定啊！我同你講，喪子之痛邊個嚟講？1年之間冇咗2個 BB 喎，你叫我點冷靜啊？好慘。你叫人哋點冷靜啊？咁我其實我心都冷咗。咁你係大人嚟噶嘛？你係成年人，事情已經發生咗，你要去做下一步嘅規劃。下一步嘅要點樣？唔係啊！我同你講，因為我哋成年人嘅情緒係一發時間。因為我哋係旁觀者，我哋嘅旁觀者。如果咧有做過媽咪嘅人咧，佢會好心痛嘅。係咯。有做過媽咪嘅人咧，佢個心會好痛、好痛、好痛嘅。啱先我聽佢講，佢好崩潰，佢話佢一下子1年內冇咗2個小朋友。
你憑乜嘢你就可以安心為你嘅人啊？唔係你啊，唔係你當初我老公話你懷孕啊，佢先鐵咗嗰條心啊，係都要同我離啊。結果咧，你係假噶，你假懷孕啊！依家好啦，真係懷上咗，換咗個男人，就想將呢筆數100勾銷啊！你咪旨意啊你！我冇呃佢啊，唔係嗰時真係有咗嘛。我都想問你個問題啊。我哋情緒唔好，冇咗噶，我都好難過。我唔係，我知道你係咪真係難過啊？我想問下你姐姐。難過，你知唔知咩叫難過啊？你難過你冇勾住佢，冇咗個金主俾錢你咋係嘛？咁你知唔知啊？我大走嗰晚啊，我一個人喺醫院啊，喺走廊度跪住啊，喺度嗌個醫生啊。個醫生話：你老公喺邊啊？點解佢唔陪你嘅？但係咧，佢喺邊啊？佢嗰晚喺度陪緊你啊，因為你發咗條信息俾佢，話你唔舒服啊，搞到我大仔最後一面都冇見到佢爸爸。姐姐，你都聽我講平復下心情先啦，平復下心情先。你依家對待你嗰個癱喺度嗰個老公咧，你就啱我講得噶，唔好照顧佢，冇做成有得個賴屎賴尿咩都好，唔好照顧佢，咁啊快快脆脆做一日多一日。使乜照顧佢啫？你根本冇需要照顧佢啊，咪由佢咯，佢應有此報噶嘛，係咪先？即係死唔到又死得，即係介乎死與唔死之間嘅狀態就最適合呢個男人啦。呢啲時候，我都唔夠膽出聲啊！你啲老公咧要照顧定下佢自己阿爸阿媽照顧，佢阿爸阿媽照顧就照顧，唔照顧爸就唔好理佢。你喺度捱不入一日，等佢瓜咗啦，等佢瓜咗你就全部接收晒嗰啲嘢。姐姐啊，其實咧由頭到尾啊，呢個女仔啊，你今年幾歲啊？呢個女仔？我今年28歲。你唔難過嘅咩？我想問下你。家陣你個老公點樣對你啊？你個男朋友家陣點對你啊？呢個28歲女仔家陣你老公係點樣嘅一個狀態啊？即係你男朋友。我而家男朋友仲未知啊！姐姐，你唔係話發咗俾佢啦咩？講你啲衰嘢，阿袁佩，你發埋俾佢啦！袁佩正妻，你去將呢啲嘢俾佢依家嘅男朋友睇。多謝你啊！呢個朋友仔咁幫我。你唔好轉發。等先啊！聽首歌先，俾人 cut 咗2個落去，好唔好？好唔好？如果唔係俾你 cut 落去嘅，好唔好？我而家真係好接咩度啊！真係好陰功啊！你聽到？有時啲嘢會唔會係佢嘅家生有問題咯？呢啲就係唔係嘅，真係個男人又唔係嘅，真係聽下都幾難受嘅，因為絕對好慘啊！係因為兩個做緊，然之後咧家陣又現眼報，真係好慘。唔係啊，係一下子呢頭家冇咗啊！係啊，個小朋友一下子好似個大仔係有疾病係咪啊？姐姐個大仔係要換嗰個，應該係嗰啲叫咩骨髓嗰啲啊，臍帶血嘅，係啊，臍帶血血病，係。你話我哋直播間有評論員都喊咗。今日係一個傷心的故事。係啊！我哋生小朋友啊，咁嗰個某院嗰度會第一時間問你嗰個臍帶血保唔保留噶嘛，就係嗰啲咯。係啊，有咩事一下子你諗下。家族入邊有用噶嘛？有人話呢個故事點樣？你有邊個人願意話自己小朋友死嘅？係咪？你冇理由攞呢啲嘢嚟開玩笑。如果我真係個正妻嘅話，我當時我會真係諗住佢一齊咩嘅。哎呀，心難受，唔係講笑。即係真係我唔知咯，你幾快用壓力煲，我都枉對我兩個小朋友。佢做老公嗰個啊，佢做老公嗰個本身就已經唔係好人。有啲唔係揾而家都唔係幫好人嘅，啲小年真然有幾個出得去揾而家嘅係好人啦。問題佢嘅做法啊，或者係佢嘅即係控制嗰唔係人，就可以咪報應咯。係啊，即係嗰啲報應就嚟得快咯，就係連自己都攤埋。嗰個男嘅好似係佢話咩問題啊？我啱先聽唔清嘅。攤咗啊嘛，個男嘅。老公啊，腦癱啊，好似係。攤咗，腦出血啊！可能都唔識講嘢啊，腦出血可能都賴屎賴尿啦，嗰啲人都已經係。嗰種植物人嗰種啊。其實最慘就係呢啲嘢，真係又係，即係有時啲嘢真係報應嚟得快。我又唔喺度食，又唔喺度飲。多謝你。佢得個更生咁樣去買屎冇錯啊！佢有得食，佢有得飲咪飲，唔好理佢。呢個朋友仔話咧報某局啊，俾人 cut 咗落去啦。陣間你阿 Jack，你唔好出聲字啦，不如聽歌先啦，好唔好？聽幾分鐘歌，然之後我再連佢哋上嚟傾傾。好慘啊！第日冇得生噶啦！唉，死火啊！真係好難受啊！聽到佢講嘢。因為咧，佢7個月嘅時候發生呢啲嘢嘅話，個子宮即係咁樣飛過去，個子宮保唔住嗰個機率係好大嘅，因為7個月啊。係啊，好凄涼啊！阿姐姐，嗱，你可唔可以冷靜下你嘅情緒？你冷靜下。有人話笑，你聽得出佢笑喺度咩？我想問下你哋。
如果你嘅子宮保得住，我依家我就勸你走啦。但係你保唔住嘅話，咁你立得幾多幾多啦。冇事㗎。你呢個賤人真係仲話唔關你事。封啊！你話佢我落嚟啦，我落嚟啦。你話佢黐譜㗎？唉，好慘。好凄涼啊！兩個小朋友都冇咗啦，就係因為呢個切精啊！阿小賢姐姐啊，你講。即係我而家同我新男朋友都帶住個 BB 啦，我都已經同我前男朋友分手咗一年幾啦，但係呢個癲女人揾到我啊，將我同我前男友嗰啲小視頻啊又發俾我喎，仲有同前男友嗰啲聊天記錄都發俾我，無非就係想恐嚇我啫。佢仲話啊，會發嗰啲相啊同埋聊天記錄喺我男朋友屋企附近喎，派傳單喎，我真係俾佢逼到佢快癲啊！我當時都係受害者嚟㗎。你點會係受害者咧？呃咗我啊！佢老公當時都呃咗我啊！佢話喎，誒呢個正妻聽我講啊，就有離婚啊！收聲啦！而家我想同正妻講嘢，正妻。嗱，依家你老公咪瞓喺度嘅，又唔係我造成嘅，依家你收聲啦！而家鬼㗎！你係受害者，你好意思講出口咩？你點好意思講你係受害者啊？呢個老婆，呢個老婆，聽我講下。啊，你個老公依家咪瞓喺度嘅。你唔好救佢，拖到佢瓜老襯，佢唔值得你用個心去服侍佢、照顧佢。你要佢用佢嗰條命嚟賠翻俾你嗰兩個小朋友。呢個老公醫翻都嘥藥費。我心都凍晒，我個心一早就死咗啦。自從嗰兩個你喺度控到我就死咗個瓜老襯，你就收晒佢所有嘅財產，接收晒。佢控制唔到情我同你講呢緒。個2+1，如果我係正妻嘅話，我哋記錄啊！我心一早就死咗噶啦，呢位好心人，我心一早死咗噶啦。姐姐，你唔好喊啊！我想係啊，你可唔可以穩定下情緒？你可以好嬲，但係你唔好哭啦。冤有頭就有我想問你，你跟住你三人，你跟住小朋友今晚揾你啊！阿三，你唔好出聲啦你，喂，我想問你啊，你有冇將嗰啲視頻嗰啲嘢發俾佢個男朋友啊？唔該你唔好咁偏激好唔好？又唔係我去嘅。冇啊，我哋邊有偏激啫，係你偏激啫嘛，我哋不知幾平喎。你收聲啦！唉，你一定你有冇要堅強發俾佢男起嚟啊！講真朋友啊？你有冇將嗰啲視頻發晒俾佢男朋友啊？有啊，有。其實做得好啊，其實你個老公嗰個家人啊，成家人都係報應嚟嘅。其實你有翻條命喺呢個世界上咧，其實你係最大嘅幸運同埋福報嚟㗎。你睇開啲咯，反正佢一瓜柴掛上牆，你就攞晒嗰啲財產啦。呢個女人你唔好俾佢好過啊，咁就陀住個肚冇得㗎。啊！呢個正妻啊，我教你今晚咧去榕樹頭買啲黃色嗰啲咁嘅拜拜嗰啲嘢。今晚嗌你兩個小朋友託夢俾呢一個小三。你咁就係對我造成傷害㗎，我可以告你㗎。俾我嘅話，當初時我就斬你幾廿粒。我就要發去佢男朋友嗰啲家族群嗰度。係啊，你要發晒佢。嚟，我哋要你要發晒講。傳單，等佢成個地區都認識佢。咁你嚟，我哋咁樣講，我哋睇下點樣去解決呢個問題，好唔好？我覺得呢個4號咪講得啱啦，小燕姐姐。哦，呢個叫阿 Jack 㗎係咪 Yes。Jackie。啊，你好阿 Jack。咁你要我哋佢連咗上嚟，你要睇下咧，佢係點樣去解決呢件事先得㗎。嗱，首先咧第一點咧，呢位姐姐先穩定下情緒。係啊，佢好難穩定啊！我同你講，喪子之痛邊個嚟㗎？一年之間冇得兩個 BB 喎，你叫我點冷靜啊？好你叫人慘啊！哋點冷靜啊？咁我其實我心都難受。咁你係大人嚟噶嘛？你係成年人，事情已經發生咗，你要去做下一步嘅規劃，下一步嘅要點樣？唔係啊，我同你講，因為我哋成年人嘅情緒係一發泄㗎。因為我哋係旁觀者，我哋嘅旁觀者。如果咧有做過媽咪嘅人咧，佢會好心痛嘅。係咯。有做過媽咪嘅人咧，佢個心會好痛、好痛、好痛嘅。啱先我聽佢講，佢嘅好崩潰，佢話佢一下子1年內冇咗2個小朋友。你憑乜嘢你就可以安心為你嘅人啊？唔係你啊，唔係你當初我老公話你懷孕啊，佢先鐵咗嗰條心啊，係都要同佢離啊。結果咧，你係假噶，你假懷孕啊！依家好啦，真係懷上咗，換咗個男人，就想將呢筆數100勾銷啊！你咪旨意啊你！
我冇呃佢啊，唔係嗰時真係有阿三咗嘛。我都想問你個問題啊我哋情緒唔好阿三冇咗㗎，我都好難過。我唔係我知道你係咪真係難過啊？我想問下你姐姐難。過，你知唔知咩叫難過啊？你難過哦，你冇勾住佢，冇咗個金主俾錢你咋係嘛？咁你知唔知啊？我大走嗰晚啊，我一個人喺醫院啊，喺酒樓度跪住啊，喺度嗌個醫生啊。個醫生話：你老公喺邊啊？點解佢唔陪你嘅？但係咧，佢喺邊啊？佢嗰晚喺度陪緊你啊，因為你發咗條信息俾佢，話你唔舒服啊，搞到我大仔最後一面都冇見到佢爸爸。唔係姐姐，你姐姐你都聽我講平復下心情先啦，平復下心情先。你依家對待你嗰個攤喺度嗰個老公咧，你就啱我講得㗎，唔好照顧佢，冇做成有得個賴屎賴尿咩都好，唔好照顧佢，咁啊快快脆脆其實你做一日多一日。使乜照顧佢啫？你根本冇需要照顧佢啊，咪由佢咯，佢應有此報噶嘛，係咪先？即係死唔到又死唔好理佢唔好得，即照顧佢係介乎死與唔死之間嘅狀態，就最適合呢個男人啦。呢啲時候，你個老公，我都唔夠膽出聲啊你呢個老公咧要照顧定下佢自己阿爸阿媽照顧，佢阿爸阿媽照顧你照顧唔照顧爸就唔好理佢，你喺度捱不日一日，等佢瓜咗啦，等佢瓜咗你就全部接收晒嗰啲嘢。姐姐啊，其實咧由頭到尾啊，呢個女仔啊，你今年幾歲啊？呢個女仔，我今年28歲。你唔難過嘅咩？我想問下你。家陣你個老公點樣對你啊？你個男朋友家陣點對你啊？呢個28歲女仔家陣你老公係點樣嘅一個狀態啊？即係你男朋友。我而家男朋友仲未知啊。即係你唔係話發咗佢啦咩？講你啲衰嘢。阿袁你佩，發埋俾佢啦。阿袁佩正妻，你去將呢啲嘢俾佢依家嘅男朋友睇。啊，多謝你啊！呢個朋友仔咁幫我得。你唔好轉發。等先啊，聽首歌先，俾人 cut 咗2個落去，好唔好？好唔好？如果唔係俾你 cut 落去嘅，好唔好？哇！而家真係好接咩度啊！真係好陰功啊！你聽到？有時啲嘢會唔會係佢嘅家山有問題咯？呢啲就係唔係嘅，真係個男人又唔係嘅，真係聽下都幾難受嘅，因為絕對好慘啊！係因為兩個做緊，然之後咧家陣又現眼報，真係好慘。唔係啊，係一下子呢頭家冇咗啊！係啊，個小朋友一下子好似個大仔係有疾病係咪啊？姐姐個大仔係要換嗰個，應該係嗰啲叫咩骨髓嗰啲啊，臍帶血嘅。係啊，臍帶血血病。係。你話好，我哋直播間有評論員都喊咗。今日係一個傷心的故事。係啊！我哋生小朋友啊，咁嗰個某院嗰度會第一時間問你嗰個臍帶血保唔保留噶嘛，就係嗰啲咯。係啊，有咩事一下子你諗下。家族入邊有用噶嘛？有人話呢個故事點樣？你有邊個人願意話自己小朋友死嘅？係咪？你冇理由攞呢啲嘢嚟開玩笑。如果我真係個正妻嘅話，我當時我會真係諗住佢一齊咩嘅。哎呀，心難受，唔係講笑。即係真係我唔知我你幾快用壓力煲，我都枉對我兩個小朋友。佢做老公嗰個啊，佢做老公嗰個本身就已經唔係好人。有啲唔揾而家一都唔係幫好人嘅咧，小年真人有幾個出得去揾而家嘅係好人啦。問題佢嘅做法啊，或者係佢嘅即係控制我都唔係人，所以咪係報應咯。係啊，即係嗰啲報應就嚟得快咯，就係連自己都攤埋。嗰個男嘅好似係佢話咩問題啊？我啱先聽唔清嘅。攤咗啊嘛，個男嘅。老公啊，腦癱啊，好似係。老出血。攤咗，腦出血啊！可能都唔識講嘢啊，腦出血可能都屙瀨屎瀨尿啦，嗰啲人都已經植物人嗰種，植物人嗰種啊。其實最慘就係呢啲啊，真係又係，即係有時啲嘢真係報應嚟得快。我又唔喺度食，又唔喺度飲。多謝你。佢得個更生咁樣去買屎冇錯，佢有得食，佢有得飲咪飲，唔好理佢。啊，呢個朋友仔話咧報某局啊，俾人 cut 咗落去啦。陣間你阿 Jack，你唔好出聲字啦，不如聽歌先啦，好唔好？聽幾分鐘歌，然之後我再連佢哋上嚟傾傾。好慘啊！第日冇得生噶啦。唉，死火啊！真係好難受啊！聽到佢講嘢。因為咧，佢7個月嘅時候發生呢啲嘢嘅話，個子宮即係咁樣飛過去，個子宮保唔住嗰個機率係好大嘅，因為7個月啊。係啊，好凄涼啊！阿姐姐，嗱，你可唔可以冷靜下你嘅情緒？你冷靜下。你有人話笑，你聽得出佢笑喺度咩？我想問下你哋。如果你嘅子宮保得住，我依家我係勸你走啦。但係你保唔住嘅話，咁你立得幾多幾多啦。冇事㗎。你呢個賤人真係仲話唔關你事。封啊！你話佢我落嚟啦。你話佢黐譜㗎。唉，好慘。好慘
凄涼啊！兩個小朋友都冇咗啦，就係因為呢個切精啊！阿小賢姐姐啊，你講，即係我而家同我新男朋友都帶住個 BB 啦，我都已經同我前男朋友分手咗一年幾啦，但係呢個癲女人揾到我啊，將我同我前男友嗰啲小視頻啊又發俾我喎，仲有同前男友嗰啲聊天記錄都發俾我，無非就係想恐嚇我啫。佢仲話啊，會發嗰啲相啊同埋聊天記錄喺我男朋友屋企附近喎，派傳單喎。我真係俾佢逼到佢快癲啊！我當時都係受害者嚟㗎。你點會係受害者咧？佢呃咗我啊！佢老公當時都呃咗我啊！佢話喎，誒，呢個正妻聽我講啊，就有離婚啊！收聲啦！而家我想同正妻講嘢，正妻。嗱，依家你老公咪瞓喺度嘅，又唔係我造成嘅，依家你收聲啦！而家一你係受害者，你好意思講出口咩？你點好意思講你係受害者啊？呢個老婆，呢個老婆，聽我講下。啊，你個老公依家咪瞓喺度嘅。你唔好救佢，拖到佢瓜老襯，佢唔值得你用個心去服侍佢、照顧佢。你要佢用佢嗰條命嚟賠翻俾你嗰兩個小朋友。呢個老公醫翻都嘥藥費。我心都凍晒，我個心一早就死咗啦。自從嗰兩個你喺度耗到我就死咗個咗啦。瓜老襯，你就收晒佢所有嘅財產，接收晒。佢控制唔到情我同你講呢緒。個2+1，如果我係正妻嘅話，我哋記錄啊！我心一早就死咗噶啦，呢位好心人，我心一早死咗噶啦。姐姐，你唔好喊啊！我想係啊，你可唔可以穩定下情緒？你可以好嬲，但係你唔好哭啦。冤有頭就有我想問你，你跟住你跟住個小朋友今晚揾你啊！阿三，你唔好出聲啦你，喂，我想問你啊，你有冇將嗰啲視頻有啲嘢發俾佢個我咁男朋友啊？偏激好唔好？又唔係我害嘅。冇啊，我哋邊有偏激啫，係你偏激啫嘛，我哋不知幾平喎。你收聲啦！唉，你一定你有冇要堅強發俾佢男起嚟啊！講真朋友啊？你有冇將嗰啲視頻發晒俾佢男朋友啊？有啊，有。其實做得好啊，其實你個老公嗰個家人啊，成家人都係報應嚟嘅。其實你有翻條命喺呢個世界上咧，其實你係最大嘅幸運同埋福報嚟㗎。你睇開啲咯，反正佢一瓜柴掛上牆，你就攞晒嗰啲財產啦。呢個女人你唔好俾佢好過啊，咁啊陀住個肚冇得㗎。啊，呢個正妻啊，我教你今晚咧去榕樹頭買啲黃色嗰啲咁嘅拜拜嗰啲嘢。今晚嗌你兩個小朋友託夢俾呢一個小三。你咁就係對我造成傷害㗎，我可以告你㗎。俾我嘅話，當初時我就斬你幾廿粒。我就要發去佢男朋友嗰啲家族群嗰度。係啊，你要發晒佢。嚟，我哋要你要發晒講。傳單，等佢成個地區都認識佢。咁你嚟，我哋咁樣講，我哋睇下點樣去解決呢個問題，好唔好？我覺得呢個4號咪講得啱啦，小燕姐姐。哦，呢個叫阿 Jack 㗎係咪？ Yes。Jackie。啊，你好啊 Jack。咁你要我哋佢連咗上嚟，你要睇下咧，佢係點樣去解決呢件事先得㗎。嗱，首先咧第一點咧，呢位姐姐先穩定下情緒。係啊，佢好難穩定啊！我同你講，喪子之痛邊個嚟㗎？一年之間冇咗兩個 BB 喎，你叫我點冷靜啊？好你叫人慘啊！哋點冷靜啊？咁我其實我心都難受。咁你係大人嚟噶嘛？你係成年人，事情已經發生咗，你要去做下一步嘅規劃，下一步嘅要點樣？唔係啊，我同你講，因為我哋成年人嘅情緒係要發泄㗎。因為我哋係旁觀者，我哋嘅旁觀者。如果咧有做過媽咪嘅人咧，佢會好心痛嘅。係咯。有做過媽咪嘅人咧，佢個心會好痛、好痛、好痛嘅。啱先我聽佢講，佢嘅好崩潰，佢話佢一下子1年內冇咗2個小朋友。你憑乜嘢你就可以安心為你嘅人啊？唔係你啊，唔係你當初我老公話你懷孕啊，佢先鐵咗嗰條心啊，係都要同佢離啊。結果咧，你係假噶，你假懷孕啊！依家好啦，真係懷上咗，換咗個男人，就想將呢筆數一筆勾銷啊！你咪旨意啊你！我冇呃佢啊，嗰時真係有咗嘛。我都想問你個問題啊。我哋情緒唔好，冇咗㗎，我都好難過。我唔係，我知道你係咪真係難過啊？我想問下你姐姐。難過，你知唔知咩叫難過啊？你難過你冇勾住佢，冇咗個金主俾錢你啫係嘛？咁你知唔知啊？我大走嗰晚啊，我一個人喺醫院啊，喺走廊度跪住啊，喺度嗌個醫生啊，個醫生話
你老公喺邊啊？點解佢唔陪你嘅？但係咧，佢喺邊啊？佢嗰晚喺度陪緊你啊！因為你發咗條信息俾佢，話你唔舒服啊，搞到我大仔最後一面都冇見到佢爸爸。唔係姐姐，你姐姐你都聽我講平復下心情先啦，平復下心情先。你依家對待你嗰個攤喺度嗰個老公咧，你就啱我講得㗎，唔好照顧佢，冇成有得個賴屎賴尿咩都好，唔好照顧佢，咁啊快快脆脆其實你做一日多一日。使乜照顧佢啫？你根本冇需要照顧佢啊，咪由佢咯，佢應有此報噶嘛，係咪先？即係死唔到又死得，唔好照顧佢即係介乎死與唔死之間嘅狀態，就最適合呢個男人啦。呢啲時候，你個老死嘅狀態我都唔夠膽出聲啊！你啲老公咧要照顧定下佢自己阿爸阿媽照顧，佢阿爸阿媽照顧你照顧唔照顧爸就唔好理佢，你喺度捱不入一日，等佢瓜咗啦，等佢瓜咗你就全部接收晒嗰啲嘢。姐姐啊，其實咧由頭到尾啊，呢個女仔啊，你今年幾歲啊？呢個女仔，我今年28歲。你唔難過我咩？我想問下你。家陣你個老公點樣對你啊？你個男朋友家陣點對你啊？呢個28歲女仔家陣你老公係點樣嘅一個狀態啊？即係你男朋友。我而家男朋友仲未知啊。姐姐你唔係話發咗俾佢啦咩？講你啲衰嘢。阿袁你佩，發埋俾佢啦。袁佩正妻，你去將呢啲嘢俾佢依家嘅男朋友睇。多謝你啊！呢個朋友仔咁幫我你唔好轉發。等先啊，聽首歌先，俾人 cut 咗2個落去，好唔好？好唔好？如果唔係俾你 cut 落去嘅，好唔好？哇！而家真係好接咩度啊！真係好陰功啊！你聽到？有時啲嘢會唔會係佢嘅家生有問題咯？呢啲就係唔係嘅，真係個男人又唔係嘅，真係聽下都幾難受嘅，因為絕對好慘啊！係因為兩個陰功啊！然之後咧，家陣又現眼報，真係好慘。唔係啊，即係係一下子呢頭家冇咗啊！係啊，個小朋友一下子好似個大仔係有疾病係咪啊？姐姐個大仔係要換嗰個應該係嗰啲叫咩骨髓嗰啲啊，臍帶血嘅。係啊，臍帶血血病。係啊。你話我哋直播間有評論員都喊咗。今日係一個傷心的故事。係啊！我哋生小朋友啊，咁嗰個某院嗰度會第一時間問你嗰個臍帶血保唔保留噶嘛，就係嗰啲咯。係啊，有咩事一下子你諗下家族入邊有用噶嘛？有人話呢個故事點樣？你有邊個人願意話自己小朋友死嘅？係咪？你冇理由攞呢啲嘢嚟開玩笑。如果我真係個正妻嘅話，我真係當時我會真係諗住佢一齊咩嘅。哎呀，心難受，唔係講笑。即係真係我唔知咯，你幾快用壓力高，我都枉對我兩個小朋友。佢做老公嗰個啊，佢做老公嗰個本身就已經唔係好人。有啲唔揾而家都唔係幫好人嘅咧，小年真人有幾個出得去揾而家嘅係好人啦。問題佢嘅做法啊，或者係佢嘅即係控制嗰都唔係人，樣控制得所以咪係報應咯。係啊，即係嗰啲報應就嚟得快咯，就係連自己都攤埋。嗰個男嘅好似係佢話咩問題啊？我啱先聽唔清嘅。攤咗啊嘛，個男嘅老公啊，腦癱啊，好似係。老出血。攤咗，腦出血啊！可能都唔識講嘢啊，腦出血可能都屙賴屎賴尿啦，嗰啲人都已經植物人嗰種，植物人嗰種啊。其實最慘就係呢啲嘢，真係又係，即係有時啲嘢真係報應嚟得快。我又唔喺度食，又唔喺度飲，多謝你佢得個更生咁樣去買屎冇錯，佢有得食，佢有得飲咪飲，唔好理佢。呢個朋友仔話咧報某局啊，俾人 cut 咗落去啦。陣間你阿 Jack，你唔好出聲字啦，不如聽聽歌先啦，好唔好？聽幾分鐘歌，然之後我再連佢哋上嚟傾傾。好慘啊！第日冇得生噶啦。唉，死火啊！真係好難受啊！聽到佢講嘢。因為咧，佢7個月嘅時候發生呢啲嘢嘅話，個子宮即係咁樣飛過去，個子宮保唔住嗰個機率係好大嘅，因為7個月啊。係啊，好凄涼啊！阿姐姐，嗱，你可唔可以冷靜下你嘅情緒？你冷靜下。你有人話笑，你聽得出佢笑喺度咩？我想問下你哋。如果你嘅子宮保得住，我依家我就勸你走啦。但係你保唔住嘅話，咁你立得幾多幾多啦。冇事㗎。你呢個賤人真係仲話唔關你事。封啊！你話佢我落嚟啦，我落嚟啦。你話佢黐譜㗎？唉，好慘。好凄涼啊！兩個小朋友都冇咗啦，就係因為呢個切精啊！阿小玲姐姐啊，你講。即係我而家同我新男朋友都帶住個 BB 啦，我都已經同我前男朋友分手咗一年幾啦，但係呢個癲女人揾到我啊，將我同我前男友嗰啲小視頻啊又發俾我喎，仲有同前男友嗰啲聊天記錄都發俾我，無非就係想恐嚇我啫。
佢仲話啊，會發嗰啲相啊，同埋聊天記錄喺我男朋友屋企附近喎，派傳單喎，我真係俾佢逼到佢快癲啊！我當時都係受害者嚟㗎。你點會係受害者咧？佢呃咗我啊！佢老公當時都呃咗我啊！佢話喎，誒呢個正妻聽我講啊，就有離婚啊！收聲啦！而家我想同正妻講嘢，正妻。嗱，依家你老公咪瞓喺度嘅，又唔係我造成嘅，依家你收聲啦！而家一你係受害者，你好意思講出口咩？你點好意思講你係受害者啊？呢個老婆，呢個老婆，聽我講下。啊，你個老公依家咪瞓喺度嘅。你唔好救佢，拖到佢瓜老襯，佢唔值得你用個心去服侍佢、照顧佢。你要佢用佢嗰條命嚟賠翻俾你嗰兩個小朋友。呢個老公醫翻都嘥藥費。我心都凍晒，我個心一早就死咗啦。自從嗰兩個你喺度耗到我就死咗個咗啦。瓜老襯，你就收晒佢所有嘅財產，接收晒。佢控制唔到情我同你講呢緒。個2+1，如果我係正妻嘅話，我哋記錄啊！我心一早就死咗噶啦，呢位好心人，我心一早死咗噶啦。姐姐你唔好喊啊！我想係啊，你可唔可以穩定下情緒？你可以好嬲，但係你唔好哭啦。冤有頭就有我想問你，你跟住你跟住個小朋友今晚揾你啊！阿三你唔好出聲啦你，喂，我想問你啊，你有冇將嗰啲視頻嗰啲嘢發俾佢個男朋友啊？我咁偏激好唔好？又唔係我害嘅。冇啊，我哋邊有偏激啫，係你偏激啫嘛，我哋不知幾平喎。你收聲啦！唉，你一定你有冇要堅強發俾佢男起嚟啊！講真啊朋友啊？你有冇將嗰啲視頻發晒俾佢男朋友啊？有啊，有。其實做得好啊，其實你個老公嗰個家人啊，成家人都係報應嚟嘅。其實你有翻條命喺呢個世界上咧，其實你係最大嘅幸運同埋福報嚟噶。你睇開啲咯，反正佢一瓜柴掛上牆，你就攞晒嗰啲財產啦。呢個女人你唔好俾佢好過啊，咁就陀住個肚冇得噶。啊！呢個正妻啊！我教你今晚咧去榕樹頭買啲黃色嗰啲咁嘅拜拜嗰啲嘢。今晚嗌你兩個小朋友託夢俾呢一個小三。你咁就係對我造成傷害㗎，我可以告你㗎。俾我嘅話，當初時我就斬你幾廿粒。我就要發去佢男朋友嗰啲家族群嗰度。係啊，你要發晒佢。嚟，我哋要你要發晒講。傳單，等佢成個地區都認識佢。咁你嚟，我哋咁樣講，我哋睇下點樣去解決呢個問題，好唔好？我覺得呢個4號咪講得啱啦，小燕姐姐。哦，呢個叫阿 Jack 㗎係咪 Yes。Jackie。啊，你好啊 Jack。咁你要我哋佢連咗上嚟，你要睇下咧，佢係點樣去解決呢件事先得㗎。嗱，首先咧第一點咧，呢位姐姐先穩定下情緒。係啊，佢好難穩定啊！我同你講，喪子之痛邊個嚟㗎？一年之間冇得兩個 BB 喎，你叫我點冷靜啊？好你叫人慘啊！哋點冷靜啊？咁我其實我心都難受。咁你係大人嚟噶嘛？你係成年人，事情已經發生咗，你要去做下一步嘅規劃，下一步嘅要點樣？唔係啊，我同你講，因為我哋成年人嘅情緒係要發泄㗎。因為我哋係旁觀者，我哋嘅旁觀者。如果咧有做過媽咪嘅人咧，佢會好心痛嘅。係咯。有做過媽咪嘅人咧，佢個心會好痛、好痛、好痛嘅。啱先我聽佢講，佢好崩潰，佢話佢一下子1年內冇咗2個小朋友。你憑乜嘢你就可以安心為你嘅人啊？唔係你啊，唔係你當初我老公話你懷孕啊，佢先鐵咗嗰條心啊，係都要同佢離啊。結果咧，你係假噶，你假懷孕啊！依家好啦，真係懷上咗，換咗個男人，就想將呢筆數100勾銷啊！你咪旨意啊你！我冇呃佢啊，唔係嗰時真係有阿三咗嘛。我都想問你個問題啊。我係情緒唔好，阿三冇咗㗎，我都好難過。我唔係，我知道你係咪真係難過啊？我想問下你姐姐。難過，你知唔知咩叫難過啊？你難過哦，你冇勾住佢，冇咗個金主俾錢你咋係嘛？咁你知唔知啊？我大走嗰晚啊，我一個人喺醫院啊，喺走廊度跪住啊，喺度嗌個醫生啊。個醫生話：你老公喺邊啊？點解佢唔陪你嘅？但係咧，佢喺邊啊？佢嗰晚喺度陪緊你啊，因為你發咗條信息俾佢，話你唔舒服啊，搞到我大仔最後一面都冇見到佢爸爸。唔係姐姐，你姐姐你都聽我講下平復下心情先啦，平復下心情先。
你依家對待你嗰個攤喺度嗰個老公咧，你就啱我講得㗎，唔好照顧佢，冇就成由得佢賴屎賴尿咩都好，唔好照顧佢，咁啊快快脆脆其實你做一日多一日。使乜照顧佢啫？你根本冇需要照顧佢啊，咪由佢咯，佢應有此報噶嘛，係咪先？即係死唔到又死得，唔好理佢唔好照顧佢即係介乎死與唔死之間嘅狀態就最適合呢個男人啦。呢啲時候，你個老你我都唔夠膽出聲啊公咧，你啲老公咧要照顧定下佢自己阿爸阿媽照顧，佢阿爸阿媽照顧就照顧，唔照顧爸就唔好理佢，你喺度係啊唔照顧捱不日一日，等佢瓜咗啦，等佢瓜咗你就全部接收晒嗰啲嘢。姐姐啊，其實咧由頭到尾啊，呢個女仔啊，你今年幾歲啊？呢個女仔，我今年28歲，你唔難過我咩？我想問下你。家陣你個老公點樣對你啊？你個男朋友家陣點對你啊？呢個28歲女仔家陣你老公係點樣嘅一個狀態啊？即係你男朋友。我而家男朋友仲未知啊。點知你唔係話發咗佢啦咩？講你啲衰嘢。阿袁你佩，發埋俾佢啦。袁佩正妻，你去將呢啲嘢俾佢依家嘅男朋友睇。啊，多謝你啊！呢個朋友仔嘅幫我得。你唔好轉發。等先啊，聽首歌先，俾人 cut 咗2個落去，好唔好？好唔好？如果唔係俾你 cut 落去嘅，好唔好？哇！嗰而家真係好接咩度啊！真係好陰功啊！你聽到？有時啲嘢會唔會係佢嘅家生有問題咯？呢啲就係唔係嘅，真係個男人又唔係嘅，真係聽下都幾難受嘅，因為絕對好慘啊！係因為兩個做緊，然之後咧家陣又現眼報，真係好慘。唔係啊，係一下子呢頭家冇咗啊！係啊，個小朋友一下子好似個大仔係有疾病係咪啊？姐姐個大仔係要換嗰個應該係嗰啲叫咩骨髓嗰啲啊，臍帶血嘅。係啊，臍帶血血病。係。你話我哋直播間有評論員都喊咗。今日係一個傷心的故事。係啊！我哋生小朋友啊，咁嗰個某院嗰度會第一時間問你嗰個臍帶血保唔保留噶嘛，就係嗰啲咯。係啊，有咩事一下子你諗下家族入邊有用噶嘛？有人話呢個故事點樣？你有邊個人願意話自己小朋友死嘅？係咪？你冇理由攞呢啲嘢嚟開玩笑。如果我真係個正妻嘅話，我當時啊，我會真係諗住佢一齊咩嘅。哎呀，心難受，唔係講笑。即係真係我唔知啊！你幾快用壓力煲，我都枉對我兩個小朋友。佢做老公嗰個啊，佢做老公嗰個本身就已經唔係好人。有啲唔係揾而家都唔係幫好人嘅咧，小年真然有幾個出得去揾而家嘅係好人啦。問題佢嘅做法啊，或者係佢嘅即係控制嗰都唔係人，就所以咪係報應咯。係啊，即係嗰啲報應就嚟得快咯，就係連自己都攤埋。嗰個男嘅好似係佢話咩問題啊？我啱先聽唔清嘅。攤咗啊嘛，個男嘅。老公啊，腦癱啊，好似係。老出血。攤咗，腦出血啊！可能都唔識講嘢啊，腦出血可能都屙賴屎賴尿啦，嗰啲人都已經默人嗰種，植物人嗰種啊。其實最慘就係呢啲嘢，真係又係，即係有時啲嘢真係報應嚟得快。我又唔喺度食，又唔喺度飲。多謝你。佢得個單身咁樣去買屎冇錯，佢有得食，佢有得飲咪飲，唔好理佢。啊，呢個朋友仔話咧報某局啊，俾人 cut 咗落去啦。陣間你阿 Jack，你唔好出聲字啦，不如聽聽歌先啦，好唔好？聽幾分鐘歌，然之後我再連佢哋上嚟傾傾。好慘啊！第日冇得生噶啦。唉，死火啊！真係好難受啊！聽到佢講嘢。因為咧，佢7個月嘅時候發生呢啲嘢嘅話，個子宮即係咁樣飛過去，個子宮保唔住嗰個機率係好大嘅，因為7個月啊。係啊，好凄涼啊！阿姐姐，嗱，你可唔可以冷靜下你嘅情緒？你冷靜下。有人話笑，你聽得出佢笑喺度咩？我想問下你哋。如果你嘅子宮保得住，我依家我係勸你走啦。但係你保唔住嘅話，咁你立得幾多幾多啦。冇事㗎。你呢個賤人真係仲話唔關你事。封啊！你話佢我落嚟啦，我落嚟啦。你話佢黐譜啊？唉，好慘。好凄涼啊！兩個小朋友都冇咗啦，就係因為呢個切精啊！阿小玲姐姐，你講。即係我而家同我新男朋友都帶住個 BB 啦，我都已經同我前男朋友分手咗一年幾啦，但係呢個癲女人揾到我啊，將我同我前男友嗰啲小視頻啊又發俾我喎，仲有同前男友嗰啲聊天記錄都發俾我，無非就係想恐嚇我啫。佢仲話啊，會發嗰啲相啊，同埋聊天記錄喺我男朋友屋企附近喎，派傳單喎，我真係俾佢逼到佢快癲啦！我當時都係受害者嚟㗎。你點會係受害者咧？佢呃咗我啊！佢老公當時都呃咗我啊！佢話喎，呢個正妻，
正妻聽我講啊，就有離婚啦。收聲啦！2+1，我想同正妻講嘢。正妻，嗱，依家你老公咪瞓喺度嘅，又唔係我造成嘅，依家你收聲啦！2+1，你係受害者，你好意思講出口咩？你點好意思講你係受害者啊？呢個老婆，呢個老婆，聽我講下。啊，你個老公依家咪瞓喺度嘅。你唔好救佢，拖到佢瓜老襯。佢唔值得你用個心去服侍佢、照顧佢。你要佢用佢嗰條命嚟賠翻俾你嗰2個小朋友。呢個老公醫翻都嘥藥費。我心都凍晒，我個心一早就死咗啦。自從嗰2個，你喺度耗到我就死咗個瓜老襯，你就收晒佢所有嘅財產，接收晒。佢控制唔到情我同你講呢緒。個2+1，如果我係正妻嘅話，我剁你記錄啊！我心一早就死咗噶啦，呢位好心人，我心一早死咗噶啦。姐姐你唔好喊啊！我想係啊，你可唔可以穩定下情緒？你可以好嬲，但係你唔好哭啦。冤有頭就有我想問你，你跟住你跟住小朋友今晚揾你啊！阿三，你唔好出聲啦你，喂，我想問你啊，你有冇將嗰啲視頻有啲嘢發俾佢個男朋友啊？我咁偏激好唔好？又唔係我害嘅。冇啊，我哋邊有偏激啫，係你偏激啫嘛，我哋不知幾平喎。你收聲啦！唉，你一定你有冇要堅強發俾佢男起嚟啊！講真啊朋友啊？你有冇將嗰啲視頻發晒俾佢男朋友啊？有啊，有。其實做得好啊，其實你個老公嗰個家人啊，成家人都係報應嚟㗎。其實你有翻條命喺呢個世界上咧，其實你係最大嘅幸運同埋福報嚟㗎。你睇開啲咯，反正佢一瓜柴掛上牆，你就攞晒嗰啲財產啦。呢個女人你唔好俾佢好過啊，咁啊陀住個肚冇得㗎。啊！呢個正妻啊，我教你今晚咧去榕樹頭買啲黃色嗰啲咁嘅拜拜嗰啲嘢。今晚嗌你2個小朋友託夢俾呢1個小三。你咁就係對我造成傷害㗎，我可以告你㗎。俾我嘅話，當初時我就斬你幾廿粒。我就要發去佢男朋友嗰啲家族群嗰度。係啊，你要發晒佢。嚟，我哋要你要發晒講。傳單，等佢成個地區都認識佢。咁你嚟，我哋咁樣講，我哋睇下點樣去解決呢個問題，好唔好？我覺得呢個4號咪講得啱啦，小燕姐姐。哦，呢個叫阿 Jack 㗎係咪 Yes。Jackie。啊，你好啊 Jack。咁你要我哋佢連咗上嚟，你要睇下咧，佢係點樣去解決呢件事先得㗎。嗱，首先咧第一點咧，呢位姐姐先穩定下情緒。係啊，佢好難穩定啊！我同你講，喪子之痛邊個嚟㗎？ 1年之間冇得2個 BB 喎，你叫我點冷靜啊？好你叫人慘啊！哋點冷靜啊？咁我其實我心都難受。咁你係大人嚟噶嘛？你係成年人，事情已經發生咗，你要去做下一步嘅規劃，下一步嘅要點樣？唔係啊，我同你講，因為我哋成年人嘅情緒係要發泄㗎。因為我哋係旁觀者，我哋嘅旁觀者。如果咧有做過媽咪嘅人咧，佢會好心痛嘅。係咯。有做過媽咪嘅人咧，佢個心會好痛、好痛、好痛嘅。啱先我聽佢講，佢好崩潰，佢話佢一下子1年內冇咗2個小朋友。你憑乜嘢你就可以安心為你嘅人啊？唔係你啊，唔係你當初我老公話你懷孕啊，佢先鐵咗嗰條心啊，係都要同佢離啊。結果咧，你係假噶，你假懷孕啊！依家好啦，真係懷上咗，換咗個男人，就想將呢筆數100歐燒啊！你咪旨意啊你！我冇呃佢啊，嗰時真係有咗嘛。我都想問你個問題啊。我係情緒唔好冇咗㗎，我都好難過。唔係，我知道你係咪真係難過啊？我想問下你姐姐。難過，你知唔知咩叫難過啊？你難過你冇勾住佢，冇咗個金主俾錢你咋係嘛？咁你知唔知啊？我大走嗰晚啊，我一個人喺醫院啊，喺酒樓度跪住啊，喺度嗌個醫生啊。個醫生話：你老公喺邊啊？點解佢唔陪你嘅？但係咧，佢喺邊啊？佢嗰晚喺度陪緊你啊，因為你發咗條信息俾佢，話你唔舒服啊，搞到我大仔最後一面都冇見到佢爸爸。姐姐，你都聽我講下，平復下心情先啦，平復下心情先。你依家對待你嗰個產喺度嗰個老公咧，你就啱我講得㗎，唔好照顧佢，冇直情有得個賴屎賴尿咩都好，唔好照顧佢，咁啊快快脆脆做一日多一日。其實你使乜照顧佢啫？你根本冇需要照顧佢啊，咪由佢咯，佢應有此報噶嘛，係咪先？即係死唔到又死得，即係介乎死與唔死之間嘅狀態就最適合呢個男人啦。呢啲時候，我都唔夠膽出聲啊！你呢個老公咧要照顧定下佢自己阿爸阿媽照顧，佢阿爸阿媽照顧就照顧唔照顧爸就唔好理佢，你喺度捱不日一日，等佢瓜咗啦，
都係瓜咗你就全部接收晒嗰啲嘢。姐姐啊，其實咧由頭到尾啊，呢個女仔啊，你今年幾歲啊？呢個女仔，我今年28歲。你唔難過嘅咩？我想問下你。家陣你個老公點樣對你啊？你個男朋友家陣點對你啊？呢個28歲女仔家陣你老公係點樣嘅一個狀態啊？即係你男朋友。我而家男朋友仲未知啊。姐姐你唔係話發咗俾佢啦咩？講你啲衰嘢。阿袁你佩，發埋俾佢啦。袁佩正妻，你去將呢啲嘢俾佢依家嘅男朋友睇。啊，多謝你啊！呢個朋友仔咁幫我單。你唔好轉發。等先啊，聽首歌先，俾人 cut 咗2個落去，好唔好？好唔好？如果唔係俾你 cut 落去嘅，好唔好？哇！而家真係好接咩度啊！真係好陰功啊！你聽到？有時啲嘢會唔會係佢嘅家生有問題咯？呢啲就係唔係嘅，真係個男人又唔係嘅，真係聽下都幾難受嘅，因為絕對好慘啊！係因為兩個然之後咧，家陣又現眼報，真係好慘。唔係啊，係一下子呢頭家冇咗啊！係啊，個小朋友一下子好似個大仔係有疾病係咪啊？姐姐個大仔係要換嗰個，應該係嗰啲叫咩骨髓嗰啲啊，臍帶血嘅。係啊，臍帶血病，係。你話我哋直播間有評論員都喊咗。今日係一個傷心的故事。係啊！我哋生小朋友啊，咁嗰個某院嗰度會第一時間問你嗰個臍帶血保唔保留噶嘛，就係嗰啲咯。係啊，有咩事一下子你諗下。家族入邊有用噶嘛？有人話呢個故事點樣？你有邊個人願意話自己小朋友死嘅？係咪？你冇理由攞呢啲嘢嚟開玩笑。如果我真係個正妻嘅話，我真係當時下我會真係諗住佢一齊咩嘅。哎呀，心難受，唔係講笑。即係真係我唔知你幾快用壓力高，我都好對我兩個小朋友。佢做老公嗰個啊，佢做老公嗰個本身就已經唔係好人。有啲唔係揾2+1都唔係幫好人嘅咧，小陣營有幾個出得去揾2+1嘅係好人啦。問題佢嘅做法啊，或者係佢嘅即係控制嗰都唔係人，就所以咪係報應咯。係啊，即係嗰啲報應就嚟得快咯，就係連自己都攤埋。嗰個男嘅好似係佢話咩問題啊？我啱先聽唔清嘅。攤咗啊嘛，個男嘅。老公啊，腦癱啊，好似係。腦出血。攤咗，腦出血啊！可能都唔識講嘢啊，腦出血可能都屙瀨屎瀨尿啦，嗰啲人都已經植物人嗰種，植物人嗰種啊。其實最慘就係呢啲嘢，真係又係，即係有時啲嘢真係報應嚟得快。我又唔喺度食，又唔喺度飲。多謝你。佢個更生咁樣去瀨屎瀨尿。冇錯，佢有得食，佢有得飲咪飲，唔好理佢。呢個朋友仔話咧報某局啊，俾人 cut 咗落去啦。陣間你阿 Jack，你唔好出聲字啦，不如聽聽歌先啦，好唔好？聽幾分鐘歌，然之後我再連佢哋上嚟傾傾。好慘啊！第日冇得生噶啦。唉，死火啊！真係好難受啊！聽到佢講嘢。因為咧，佢7個月嘅時候發生呢啲嘢嘅話，個子宮即係咁樣飛過去，個子宮保唔住嗰個機率係好大嘅，因為7個月啊。係啊，好凄涼啊！阿姐姐，嗱，你可唔可以冷靜下你嘅情緒？你冷靜下。你有人話笑，你聽得出佢笑喺度咩？我想問下你哋。如果你嘅子宮保得住，我依家我係勸你走啦。但係你保唔住嘅話，咁你立得幾多幾多啦。冇事㗎。你呢個賤人真係仲話唔關你事。封啊！你話佢我落嚟啦。你話佢黐譜啊？唉，好慘。好凄涼啊！2個小朋友都冇咗啦，就係因為呢個切精啊！阿小玲姐姐，你講。即係我而家同我新男朋友都帶住個 BB 啦，我都已經同我前男朋友分手咗1年幾啦，但係呢個癲女人揾到我啊，將我同我前男友嗰啲小視頻啊又發俾我喎，仲有同前男友嗰啲聊天記錄都發俾我，無非就係想恐嚇我啫。佢仲話啊，會發嗰啲相啊，同埋聊天記錄喺我男朋友屋企附近喎，派傳單喎，我真係俾佢逼到佢快癲啊！我當時都係受害者嚟㗎。你點會係受害者咧？佢呃咗我啊！佢老公當時都呃咗我啊！佢話喎，呢個正妻聽我講啊，快有離婚啊！收聲啦！2+1，我想同正妻講嘢，正妻。嗱，依家你老公咪瞓喺度嘅，又唔係我造成嘅，依家你收聲啦！2+1。你係受害者，你好意思講出口咩？你點好意思講你係受害者啊？呢個老婆，呢個老婆，聽我講下。你個老公依家咪瞓喺度嘅。嗯，你唔好救佢。
拖到佢瓜老襯，佢唔值得你用個心去服侍佢、照顧佢。你要佢用佢嗰條命嚟賠翻俾你嗰兩個小朋友。呢個老公醫翻都嘥藥費。我心都凍晒，我個心一早就死咗啦。自從嗰兩個你喺度耗到我就死耗咗個咗啦。瓜老襯，你就收晒佢所有嘅財產，接收晒。佢控制唔到情我同你講呢緒。啲2+1，如果我係正妻嘅話，我哋記錄啊！我心一早就死咗噶啦，呢位好心人，我心一早死咗噶啦。姐姐你唔好喊啊！我想係啊，你可唔可以穩定下情緒？你可以好嬲，但係你唔好哭啦。冤有頭就有主。我想問你，你跟住你跟住小朋友今晚揾你啊！阿三，你唔好出聲啦你，喂，我想問你啊，你有冇將嗰啲視頻有啲嘢發俾佢個男朋友啊？我咁偏激好唔好？又唔係我害嘅。冇啊，我哋邊有偏激啫，係你偏激啫嘛，我哋不知幾平喎。你收聲啦！唉，你一定你有冇要堅強起嚟啊！發俾佢男講真朋友啊？你有冇將嗰啲視頻發晒俾佢男朋友啊？有啊，有。其實做得好啊，其實你個老公嗰個家人啊，成家人都係報應嚟嘅。其實你有翻條命喺呢個世界上咧，其實你係最大嘅幸運同埋福報嚟噶。你睇開啲咯，反正佢一瓜柴掛上牆，你就攞晒嗰啲財產啦。呢個女人你唔好俾佢好過啊，咁啊陀住個肚冇得噶。呢個正妻啊，我教你今晚咧去榕樹頭買啲黃色嗰啲咁嘅拜拜嗰啲嘢。今晚嗌你兩個小朋友託夢俾呢一個小三。你咁就係對我造成傷害㗎，我可以告你㗎。俾我嘅話，當初時我就斬你幾廿粒。我就要發去佢男朋友嗰啲家族群嗰度。係啊，你要發晒佢。嚟，我哋要你要發晒講。傳單，等佢成個地區都認識佢。咁你嚟，我哋咁樣講，我哋睇下點樣去解決呢個問題，好唔好？我覺得呢個4號咪講得啱啦，小燕姐姐。哦，呢個叫阿 Jack 㗎係咪 Yes。Jackie。啊，你好啊 Jack。咁你要我哋佢連咗上嚟，你要睇下咧，佢係點樣去解決呢件事先得㗎。嗱，首先咧第一點咧，呢位姐姐先穩定下情緒。係啊，佢好難穩定啊！我同你講，喪子之痛邊個嚟㗎？ 1年之間冇咗2個 BB 喎，你叫我點冷靜啊？好你叫人慘。哋點冷靜啊？咁我其實我心都難受。咁你係大人嚟噶嘛？你係成年人，事情已經發生咗，你要去做下一步嘅規劃，下一步嘅叫做點樣？唔係啊，我同你講，因為我哋成年人嘅情緒係要發泄㗎。因為我哋係旁觀者，我哋嘅旁觀者，如果咧有做過媽咪嘅人咧，佢會好心痛嘅。係咯。有做過媽咪嘅人咧，佢個心會好痛、好痛、好痛嘅。啱先我聽佢講，佢好崩潰，佢話佢一下子1年內冇咗2個小朋友。你憑乜嘢你就可以安心為你嘅人啊？唔係你啊，唔係你當初我老公話你懷孕啊，佢先鐵咗嗰條心啊，係都要同佢離啊。結果咧，你係假噶，你假懷孕啊！依家好啦，真係懷上咗，換咗個男人，就想將呢筆數100歐燒啊！你咪旨意啊你！我冇呃佢啊，唔係嗰時真係有咗阿三我都想問你個問題啊。我哋情緒唔好，阿三冇咗㗎，我都好難過。我唔係，我知道你係咪真係難過啊？我想問下你姐姐。難過，你知唔知咩叫難過啊？你難過你冇勾住佢，冇咗個金主俾錢你咋係嘛？咁你知唔知啊？我大走嗰晚啊，我一個人喺醫院啊，喺酒樓度跪住啊，喺度嗌個醫生啊。個醫生話：你老公喺邊啊？點解佢唔陪你嘅？但係咧，佢喺邊啊？佢嗰晚喺度陪緊你啊，因為你發咗條信息俾佢，話你唔舒服啊，搞到我大仔最後一面都冇見到佢爸爸。係姐姐，你姐姐你都聽我講下平復下心情先啦，平復下心情先。你依家對待你嗰個產喺度嗰個老公咧，你就啱啱我講得㗎，唔好照顧佢，冇條情由得個賴屎賴尿咩都好，唔好照顧佢，咁啊快快脆脆做一日多一日。其實你使乜照顧佢啫？你根本冇需要照顧佢啊，咪由佢咯，佢應有此報噶嘛，係咪先？即係死唔到又死得，唔好照顧佢介乎死與唔死之間嘅狀態就最適合呢個男人啦。呢啲時候，你我都唔夠膽出聲啊！你啲老公咧要照顧，就啱佢自己阿爸阿媽照顧，佢阿爸阿媽照顧就照顧，唔照顧爸就唔好理佢。你喺度捱不日一日，等佢瓜咗啦，等佢瓜咗你就全部接收晒嗰啲嘢。姐姐啊，其實咧由頭到尾啊，呢個女仔啊，你今年幾歲啊？呢個女仔？我今年28歲。你唔難過嘅咩？我想問下你。家陣你個老公點樣對你啊？你個男朋友家陣點對你啊？呢個28歲女仔家陣你老公係點樣嘅一個狀態啊？即係你男朋友。我而家男朋友仲未知啊。姐姐你唔係話發咗信息俾佢啦咩？講你啲衰嘢，
阿袁你佩，發埋俾佢啦。阿袁佩正妻，你去將呢啲嘢俾佢依家嘅男朋友睇。啊，多謝你啊，呢個朋友仔嘅幫我單。你唔好轉發。等先啊，聽首歌先，聽首歌先，俾人 cut 咗2個落去，好唔好？好唔好？如果唔係俾你 cut 落去嘅，好唔好？哇！而家真係好接咩度啊！真係好陰功啊！你聽到？有時啲嘢會唔會係佢嘅家生有問題咯？呢啲就係唔係嘅，真係個男人又唔係嘅，真係聽下都幾難受嘅，因為絕對好慘啊！係因為兩個陰功啊！然之後咧，家陣又現眼報，真係好慘。唔係啊，係一下子呢頭家冇咗啊！係啊，個小朋友一下子好似個大仔係有疾病係咪啊？姐姐個大仔係要換嗰個應該係嗰啲叫咩骨髓嗰啲啊，臍帶血嘅。係啊，臍帶血血病。係啊。你話我哋直播間有評論員都喊咗。今日係一個傷心的故事。係啊！我哋生小朋友啊，咁嗰個某院嗰度會第一時間問你嗰個臍帶血保唔保留噶嘛，就係嗰啲咯。係啊，有咩事一下子你諗下家族入邊有用噶嘛？有人話呢個故事點樣？你有邊個人願意話自己小朋友死嘅？係咪？你冇理由攞呢啲嘢嚟開玩笑。如果我真係個正妻嘅話，我當時啊，我會真係諗住佢一齊咩嘅。哎呀，心難受，唔係講笑。即係真係我唔知你幾快用壓力煲，我都枉對我2個小朋友。佢做老公嗰個啊，佢做老公嗰個本身就已經唔係好人。有啲唔係揾2+1都唔係幫好人嘅咧，小陣營有幾個出得去揾2+1嘅係好人啦。問題佢嘅做法啊，或者係佢嘅即係控制嗰都唔係人，就得。所以咪係報應咯。係啊，即係嗰啲報應就嚟得快咯，就係連自己都攤埋。嗰個男嘅好似係佢話咩問題啊？我啱先聽唔清嘅。攤咗啊嘛，個男嘅。老公啊，腦癱啊，好似係。老出血。攤咗，腦出血啊！可能都唔識講嘢啊，腦出血可能都屙瀨屎瀨尿啦，嗰啲人都已經物人嗰種，植物人嗰種啊。其實最慘就係呢啲啊，真係又係，即係有時啲嘢真係報應嚟得快。我又唔喺度食，又唔喺度飲，多謝你佢得個更生咁樣去瀨屎瀨尿。冇錯啊，佢有得食，佢有得飲咪飲，唔好理佢。啊，呢個朋友仔話咧報某局啊，俾人 cut 咗落去啦。陣間你阿 Jack，你唔好出聲字啦，不如聽聽歌先啦，好唔好？聽幾分鐘歌，然之後我再連佢哋上嚟傾傾。好慘啊！第日冇得生噶啦。唉，死火啊！真係好難受啊！聽到佢講嘢。因為咧，佢7個月嘅時候發生呢啲嘢嘅話，個子宮即係咁樣飛過去，個子宮保唔住嗰個機率係好大嘅，因為7個月啊。係啊，好凄涼啊！阿姐姐，嗱，你可唔可以冷靜下你嘅情緒？你冷靜下。你有人話笑，你聽得出佢笑喺度咩？我想問下你哋。如果你嘅子宮保得住，我依家我係勸你走啦。但係你保唔住嘅話，咁你立得幾多幾多啦。冇事㗎。你呢個賤人真係仲話唔關你事。封啊！你話佢我落嚟啦！你話佢黐譜啦？唉，好慘。好凄涼啊！2個小朋友都冇咗啦，就係因為呢個切精啊！阿小賢姐姐，你講。即係我而家同我新男朋友都帶住個 BB 啦，我都已經同我前男朋友分手咗1年幾啦，但係呢個癲女人揾到我啊，將我同我前男友嗰啲小視頻啊又發俾我喎，仲有同前男友嗰啲聊天記錄都發俾我，無非就係想恐嚇我啫。佢仲話啊，會發嗰啲相啊，同埋聊天記錄喺我男朋友屋企附近喎，派傳單喎，我真係俾佢逼到佢快癲啊！我當時都係受害者嚟㗎。你點會係受害者咧？佢呃咗我啊！佢老公當時都呃咗我啊！佢話喎，呢個正妻聽我講啊，就有離婚啊！收聲啦！2+1，我想同正妻講嘢，正妻。嗱，依家你老公咪瞓喺度嘅，又唔係我造成嘅，依家你收聲啦！2+1。你係受害者，你好意思講出口咩？你點好意思講你係受害者啊？呢個老婆，聽我講下。你個老公依家咪瞓喺度嘅。你唔好救佢，拖到佢瓜老襯。佢唔值得你用個心去服侍佢、照顧佢。你要佢用佢嗰條命嚟賠翻俾你嗰2個小朋友。呢個老公醫翻都嘥藥費。
我心都應該凍晒，我個心一早就死咗啦。自從嗰兩個你喺度耗到我就死耗到個咗啦。巴龍撐，你就收晒佢所有嘅財產，接收晒。佢控制唔到情我同你講呢緒。啲2+1，如果我係正妻嘅話，我剁我哋記錄啊！我心一早就死咗噶啦，呢位好心人，我心一早死咗噶啦。姐姐你唔好喊啊！我想係啊，你可唔可以穩定下情緒？你可以好嬲，但係你唔好哭啦。冤有頭就有我想問你，你跟住你三人，你跟住嗰小朋友今晚揾你啊！阿三，你唔好出聲啦你，唉，喂，我想問你啊，你有冇將嗰啲視頻有啲嘢發俾佢個我咁男朋友啊？偏激好唔好？又唔係我害嘅。冇啊，我哋邊有偏激啫，係你偏激啫嘛，我哋不知幾平喎，你收聲啦！唉，你一你有定要堅冇發俾佢強起嚟啊！講真男朋友啊？你啊，有冇將嗰啲視頻發晒俾佢男朋友啊？有啊，有。其實做得好啊，其實你個老公嗰個家人啊，成家人都係報應嚟㗎。其實你有翻條命喺呢個世界上咧，其實你係最大嘅幸運同埋福報嚟㗎。你睇開啲咯，反正佢一瓜柴掛上場，你就攞晒嗰啲財產啦。呢個女人你唔好俾佢好過啊，咁啊陀住個肚冇得㗎。啊！你呢個正妻啊！我教你今晚咧去榕樹頭買啲黃色嗰啲咁嘅拜拜嗰啲嘢。今晚嗌你兩個小朋友託夢俾呢一個小三，你咁做係對我造成傷害㗎，我可以告你俾我㗎。嘅話，當初時我就斬你幾廿粒。我就要發去佢男朋友嗰啲家族群嗰度，